長毛同短毛臘腸近年風魔全網啊！佢哋可愛嘅樣子令到好多人想養佢哋啊！今日用1分鐘時間同大家講下，到底長毛短毛應該揀邊隻呢？咁我呢一隻係黑金短毛啦，呢一隻就係好淺色嘅 cream 色奶油臘腸，長毛嘅。咁短毛臘腸佢嘅毛髮光滑利落啦。咁長毛顧名思義啦，咁佢嘅毛係比較長嘅，咁成個望落去係比較精緻啲嘅個樣。咁佢講到性格咯喎，咁短毛相對上會比較活潑好動啲啦，而長毛佢哋就會更加黐人嘅，溫純少少嘅，因為佢哋溝過西班牙獵犬㗎。咁短毛嚟講佢哋相對上會比較 active 少少嘅。咁短毛臘腸佢嘅價格比長毛臘腸會平啲啦。咁長毛臘腸佢有好多唔同嘅稀有色啦，包括我哋呢排好賣嘅朱古力奶油啦，而我手上嘅呢隻奶油色都係非常之受歡迎㗎。講到打理方面咯，咁短毛一定係輕鬆過長毛噶啦。咁短毛平時一沖涼其實好快就吹得乾啦。咁長毛嚟講就要定期幫佢修剪下啲毛髮嘅。想有臘腸狗嘅，不妨同佢哋嘅顏值、性格同埋嗰個成本去諗下，到底應該養邊隻適合你啊！我哋現場有好多臘腸狗啊，對於臘腸有興趣嘅，快啲過嚟我哋門市睇下佢哋啦。